Hello，哎呀，对不起啊，等这么长时间，对不起，你们太早到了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对，JB 来，太远了，太辛苦了哦。哎呦，这里很痛很痛哦。好了，你看你的 X-ray 啊，这个离开太远了。没关系，你看呢，这个腰啊，我们的腰差不多直的，你的腰啊歪了太多，这个歪了太多啊，这个一个 V 型啊，这个 V 型啊会影响到那个骨头啊，走了咯，一走了的時候會影響到你兩個腳，砸到神經線。你睇下成個盤嚿，呢粒幾大粒，呢粒幾細粒，一個高低咗，所以一隻腳咧開山咧比較困擾啲。咁你再睇落你嘅 X 你嘅頸啊，你嘅頸喺度，全部都歪咗一邊嘅，直咗一邊，所以整到你頭啊、手啊、心啊好唔舒服，企又唔得，坐又唔係，瞓覺又辛苦。醫生咧係咁嚴重，醫生嗌你開刀嘅。未開刀之前，唔好想我揾阿 Chris 先，等阿 Chris 睇下搞得掂我冇先啦，唔使驚。哎呀，最緊要你身體健康，等你掛住我咪學啊，好咗時日都掛住我。嗱，點樣稱呼你啊？Jessie 啊，好 Jessie，頭先我睇晒你成個頸片啦，頸又唔係好靚啦，腰骨最緊要啦，同埋你盤教都走咗，所以影響到成個一邊啊，腳好痹企唔來，坐唔來，乜都唔舒服㗎。咁而家我就乜嘢？就係檢查你嘅成個神經線嘅位置先啦。神經線係咩咧？係頭部啦，頭部咧，頭部就係頭痛頭暈喎。係頭痛頭暈，因為你頸歪晒，所以血行得唔順啊，好似有啲水頭筆咯，水頭筆淋花咁擲住咗水好細啊。所以淋花又艱難，洗車都艱難咁意思。咁係講邊度咧？依個頭部啊，嗰啲血係依度過噶嘛，啱冇？過晒成身嘛。咁依個咧，我哋嘅大筋喺邊度？啱啱喺呢個童子骨，呢個 collarbone 嘅位置啊。我哋嘅童子骨，呢個一撳落去有少少，哇，好唔舒服，痛噶咯喎。哎呀，OK 嘅知道。咁呢第二咧，又係撳你左邊呢度細細嚟喺呢度，哇，又係痛噶喎。做咩會痛咧？就係呢兩個血唔係過唔到你哋頭部啊，所以容易頭暈啊。頭唔舒服啊，眼蒙啊，熱一凍又唔舒服啊，一踎低啊，起身又唔舒服啊，全部乜嘢？呢度嗰個我哋嘅水頭筆啊，好似砸到咗，好細碎啊，所以細碎咧未影響到呢度，喺個掂下啫，細細嚟掂下都唔得，喺細細嚟掂下都唔得喎。呢個第二咧掂下都唔得，呢個掂下又唔得，呢個第三咧後邊咧又唔得，第四唔得呢個，哇，又1到4都唔得哦。佢係嗰啲問我嚴重冇？幾嚴重下嘅1到4，陣間咧未有尿，陣間冇咗啦嚇，咁。咁第二咧，因為呢度全部痛嚟，咪會影響到呢隻手嘅喎。喺呢隻手上啊，即時嚟到呢度咧，全部僵硬晒，上唔到藥啊！打我頭都打唔到喎，實晒咗。咁第二咧，一邊係咁樣上咧，又呢度哇，好似飛機咁樣，嚟到呢度棘住咗。Aeroplane 我哋叫 Asia 咁樣硬晒啦，實晒咗。第三咧，擠嚟呢邊咧，又係哇，又係拉住好實好實咯。最緊要係呢隻即時呢個平線一條。為擠嘅定位喺度，睇呢個手係去到邊度啊？喺呢個轉嚟後邊 maximum 咗，轉唔到咗啦，嚟到呢度棘住晒，僵硬晒，再嚟到呢邊咧，再反手咧，又係棘住晒，好似落筆咁樣喎。陣間冇咗噶啦，陣間變瑜伽老師啊，好犀利噶啦。咁啊，再睇下 Jessie 呢隻手咯喎，喺呢隻手邊皮上。嗰日呢度痛喎，我死猛按摩你都。喺全部都棘住晒，梗係啦。你喺呢個手上，哎呀，全部打棘晒咁樣啊，痛喎！喺咁樣上又唔得，邊皮上又唔得，嗰日打棘咗入邊。好啦，幫你開翻個乜？第三收嚟呢邊咧，又係實晒，最忌死就一時放呢度再轉去後邊，掂下我個囉柚得唔得先？掂唔到啊，又係實晒 ouch。再反過嚟咧，又係僵硬晒，轉嚟轉去開唔到嘅，點樣開到45度，開唔到90度？點解咧？全部都係頸作怪。咁啊，就睇下你隻頸歪到幾多啊？嗱，呢個再轉左咪嚟到呢度實實嘅，就係望到靚仔靚女喺前面啫，棘住咗啦。平時係到90度都唔到90度。第二咧，呢個洞直頭轉唔到，呢個洞話可以轉到呢度，但係呢個咧嚟到呢度 jam 咗，係轉唔到，轉多啲多，好困擾啊！原因係咩？因為係呢隻，好啦，同佢講拜拜噶咯喎。好啦，再痛多兩下先嗱，你痛多兩下先，再痛多一下先，因為做咩同佢講拜拜啦。好啦，陣間未有尿啦 ，OK？ 掛住佢冇啊，冇掛住個片。好啦，陣間冇到噶啦，最緊要舒服啫。
一舒服咗，人都精神啲啦，開心啲啦，冇咁攰啊，冇咁棘，冇咁係硬。咯，一味好攰喎。係啊，好似瞓嚟瞓都瞓唔醒嗰種，好攰。好啦，Jessie，我嚟㗎啦喎，放鬆啊，唔怕。嗱，又失眠嘅。又失眠啦，放鬆啊，瞓晒落我隻手啊。冇錯，呢邊。哎呦，哇，幾大聲啊，Jessie，啱咗咯，你嘅頸嘴。嗱，再呢邊啊，Jessie，你睇下，搞掂晒。嗱，頭先咧我做乜嘢？我就乜都冇做，我就咬你嘅頸，再咬你嘅頸。依家咧睇下咩唔同啦。頭先一撳啊，呢度痛嗰度痛頭手，依家乜嘢都搞掂啦。好，依家再試翻一隻先。嗱，頭先我做乜嘢？我就乜都冇做，我就係轉你頸去右左邊，轉你頸右邊。嗱，一樣個位置，同指骨撳呢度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。咦，又好似係喎，頭先掂下都好似我暈咁樣咯，所以我做咩掂你3擺，唔好撳咁多擺啦，一擺未夠，做咩撳3擺咁多擺？肯定嘛，依家撳3、4擺都冇問題。嗱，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，嗰種痛又唔同，1、1、2、2、3、3、4、4係風嚟嘅啲，所以風一定出嘅。嗱，1、1，嗱嗰種痛同頭先嗰種痛唔同啦，係依家啱咗咧，咁你睇你隻手啊，頭先隻手硬硬曲曲我，嗱依隻手上，嗱，可以掂到我頭殼，咚咚咚咚，幾輕鬆咗，咁啊輕鬆可以掂到我頭殼嘅喎。頭先咧好似飛機咁樣，好似 A 咁樣，個手咧上唔到嗱，依家可以手好輕鬆可以掂埋我隻手嘅喎。哇！呢個成個格局都滑滑順順、舒舒服服，咁咪叫係原裝咯。第三收嚟呢度上落多，成個手臂輕鬆咗。頭先硬硬角角嘅，頭先記得冇呢個手喺後邊唔得個又聽到嗌嗱，呢個定翻個位。頭先掂個褲比較困擾啲嘅，嗱，我條褲喺度啦，我個肚腩未喺度啦。再誇張啲睇，掂到我下巴冇啊 ，Jessie 嗱，再一反手咧，頭先抹唔晒啊，嗱，90度啦，上又得，掂皮又得，掂呢度又得，轉你後邊掂個囉柚又得，再反手又得。最其時係呢個，哎呀，嗰日我隻手啊，唔知打黐孖筋棘住咗。好啦，依家睇有咩唔同咗咯喎。依家上，嗱，可以掂到我頭殼先，叮叮叮叮叮叮叮。第二咧，頭先呢個又係飛機咁樣咯。嗱，依家幾輕鬆，點樣上多？一波。第三，犀利呢邊上落多，又輕鬆晒。最頭先轉唔到後邊同埋玩唔到，嗱一樣啦。細力咁轉，嗱我條褲喺度，嗱我隻肚腩喺度。再嚟到我下巴又響度，咦，全部鬆晒咗喎！頭先抹手好困擾喎，Jessie 嗱，你睇下，細到嗱，你咪90度咗，我係咪好玩呢？笑喺度偷笑啊嚇，當偷笑啊！陣間你又開心，我今晚想跳舞啦！嗱，Jessie 你睇兩隻手 ，I believe I can fly，幾輕鬆咗，哇！可以睇演唱會啦，今晚啊，呢度得啦，呢個掂落我下。晒音我又得咗，真係抵食，我真係抵食，乖乖好。第三咧，兩隻手好去到後邊，可以掂埋我都有。睇阿 Jessie 幾犀利，仲可以掂到個手喎。哇！頭先乜嘢都唔得，依家我拍手掌，我睇演唱會拍手掌後調翻嚟，就呢個反手咧咁樣都鬆咗。頭先你記得你嘅頸係咪棘住嘅？嗱，一轉你嘅頸，哇幾輕鬆，掂到呢邊嘅下巴可以睇到90度咗喎。再頭先呢度棘水嘅，依家睇到係 Daniel 好輕。左又好輕柔，頭先唔得嘅，依家啱咗咧，咁啊似翻舊屎咯。呢個上咧又上落冇問題，最忌死喎，1、1痛冇冇啊，2、2、3、3，因為依家開始嘅血行翻順咗嘛，好重要嘅頸，係嗰頸唔啱係咪？頭痛啊、眼矇啊、肩膊困擾啊、手麻痹啊，而家呼吸困難啊。或者係一啲係中風啊，全部都用頸，因為佢個頸頭先歪到好犀利咗，所以頭先係執你嘅頸係乜嘢都冇執，就係執你頸。哇，嘢咁舒服㗎，執開頸係啊，頸好重要嘅真係。我繼續個咯，隻師啊，拉耳仔啊，耳仔係頭痛中風嘅位置啊，係，哇，聽到冇？陣間好熱嘅入邊，因為呢度塞晒入邊，響頭部嘅耳仔都有聲喎，耳仔都有聲，激死嚇，原來耳仔有聲嘅喎。嗱，一樣啊，Jessie 呢個好重要，因為呢度係7條筋，眼矇啊、頭痛啊、呼吸困難啊，
或者中風，全部跟喺呢度入邊嘅。呢個咧係喺頭腦入邊，所以你講嘅太陽根唔可以俾人打。呢個係喺頭部你度打落去。個位有12啊25年跌到啊，流幾多血啊？唔怪得要心咁腫啦，摸落去要心乜腫腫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唔知咩吉到我，我問過醫師，我講係咪爆咗我頭流咁多血？佢話唔係喎，你而啱個五粒篤到紅豆喎。懷疑啊，仲唔小心啊！嗱，而家幫你開翻鬆氣啊！你聽嗰度嘅聲同呢度聲有咩唔同啊？聽到冇個聲大聲啲嘅係咪？嗰度讀一聲就卟卟聲喎。陣間你呢度你睇嘢清啲，同埋個人都舒服啲，同埋呢度啊開始識唞氣啊，識嘟嘟嘟行血啦，舒服好多咯。好，依家我開始慢慢成身幫你執字靚靚執字落 ，OK？到你頸又舒服，手又舒服，手指仔又舒服，全部都舒服。好啦，依家就睇你手係，如果咪容易手臂啊，手冇力，臂攞啲嘢都容易啲麻痹咯，因為呢度神經線歪晒嘛。好啦，哇，坐的 VDH 3598。我驚唔見開喎。我驚唔見啦，我而家幫你捽多兩下，唔見咗。好啦，你睇下手腕啊，呢個手上有少少唔舒服咯，呢個咪就係手臂嘅位置咯。睇下 Jessie 嘅樣，我左右眼。就係呢度咧，推落下低，撳下 Jessie 嘅腕咧，又係唔舒服咗咯，嗬？做乜嘢都唔舒服咧？係呢個腕位唔靚，所以容易麻痹。好啦，幫你執翻嚟嘅。1、2、3、4，幾多風啊入邊？哇，嗰啲聲咯，嚇死捱喎。啱咗咯，有少少，搞掂。哇，幫你拆骨，煎你嘅皮，拆你嘅骨。咁啊，Jessie，你睇翻你隻手啊上，嗱，咦，幾容易90度咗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頭先落90度困擾啲嘅，嗱，細落呢度，好玩咩？再睇下呢隻手咯喎，嗱，呢隻手又係啦，嗱，呢個上又係棘住晒，實實緊緊，好唔舒服，唔過90。呢個就真度咁樣落下低咧，又係唔過90，開始痛咗啦，呢度痛，做咩個腕位唔靚，所以影響到啲手指仔咯，好痹，同埋好冇力，同埋痛咯。你掂下低第4隻手指啊，掂都掂唔到，上又上唔到，甚啊，所以手臂啦，好啦，一試放鬆嘅，幾多風喺入邊，好啦，風嚟嘅全部啲，佢又唔係痛喎，佢塞晒啲位啊，所以整個手好麻痹，過唔到血啊，搞掂咯，後悔啊走咗入嚟，俾我入袋，而家又笑住翻啦，聽到聲我嗱，阿 Jessie，嗱，而家睇翻你隻手咯喎，上啊，嗱，打力傷唔得。嗱，90度咗咯，啲落筆，嗱，打啲啲唔怕，嗱推，嗱有彈性咗咯喎，哎呀，好啦，依家手指執咗，手都輕鬆，頭先點都比較困擾啲嘅，嗱，一撳落去，叮，咦，同到第4咗咯喎，推上高，再掂第4，再推個手腕，90度，再上，轉左，轉右，再揸個手指睇下有力冇，揸到實實。哇，唔係搞笑喎，Jessie，感覺到呢個咧，係揸到實，係，嗰種個力位又咗啲啦。陣間開始個力水啊，感覺係好似大力啲，卸得到力啦。好啦，依家執翻阿 Jessie 兩隻頸同埋兩個肩膊個位置啦。頭先上又唔得，整到人好煩啊！攞嘢又辛苦，乜嘢都辛苦，係呢兩個肩膊都好重要㗎。啱咗。啱啦，咁兩手放後啊，Jessie，手指穿手指，冇錯啦。依家就係執翻你隻頸啦，你嘅氣門啦，唞氣困擾啦，你嘅胃啦，最其實係你尾龍骨食我歪晒啊，所以我就話 Jessie 分散我隻腳，分咗晒唔怕，分晒你咁樣你咁就得啦，腳痹晒我唔怕因為點解我要你咁瞓咧？你成個身體歪咗入邊嘅，都唔係直嘅，你轉呢邊好困擾。轉呢邊好困擾係歪一邊嘅，所以個歪一邊喺我推你呢度啊，好實，喺我推你又實實，你推呢度痛喎，實好唔舒服啊，篤咗咯，逼咗，逼晒，搞掂咯，嗱轉左轉右，容易轉咗啲，嗱依家轉左轉，揸波，哎呦，呢度最緊要啊，使乜發炎晒啊，依家開始係執靚氣啦。
好啦，我未執下低之前，依家睇下上高全部靚冇啊！頭先執晒啦，咁呢度咧全部冇騷擾噶啦嚇，所以肯定晒俾你先。而家我哋而家搞掂晒上半身，下半身慢執住落，兩隻手都好輕鬆啦，幾滑幾輕鬆。再依個好滑好輕鬆，依個好滑好輕鬆，可以打埋我囉柚都得咗。再轉過嚟又可以咁樣反手去到90度咗，嗰隻頸咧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再睇上高冇問題，冇騷擾咗啦。呢度頭先呢度咧好困擾，所以咧呢樣啱咗咧，陣間覺得好舒服。好啦，我哋企起身睇你腰骨嘅咯喎，依家上半身靚咗噶啦嚇，喺依家企係咪？企行唔到嘅，你企哇真有痛，我企1-2分鐘，你慢慢伸去直腰，直個腰就係可以行。如果唔係咧，企又行落去啊，你隻腳啊好似流向後邊，你人向前邊咁樣。好啦，好，我哋轉嚟呢邊啦，睇下你嘅腰位走幾多啊？喺企啊，歪晒一邊嘅喎。所以喺個凸到呢度成個啊，佢好似一粒抽住嘅螺柚，成豬腳抽晒。佢又做乜嘢咧？係我哋嘅神經線，係嗰隻骨係咪？嗰隻骨啊，呢隻骨啦。Jessie，我哋嘅尾龍骨喺後邊係咁樣嘅。咁你睇到呢個紅色同埋白色，我哋呢個咪嗰個彈性嘅骨咯。你個問題係咪係歪咗一邊太多啊？喂，其實食咗出嚟啊！你睇到嗰個鏡子係咁樣食咗出嚟啊！佢食咗出嚟啊！其實我哋呢個係圓形一個平線啊，即係有少少咁樣歪。佢一咁樣歪係咪係嗰啲用力一踩啊，佢就必係咪咁必佢一隻筋係咪中咯？夾到一隻筋咯。有時唔啱哇！我隻腳好似俾電過咁樣啊，係咁樣。所以點樣去執翻佢呢個平線？呢個比高係嗰個高係咪？你點樣撳都好啊？睇佢唔要落。你咁樣嘅壓力好緊要嘅，你點樣撳都唔要落，但係千祈唔好斜，係嗰啲斜少少啊，佢一撳所以你咪窒到係叫坐骨神經啦。OK， 咁你咁樣整好咗係喎，咁我整好咗係咩？因為我痛，我想日多就，可以就唔得㗎，你越就可以咁樣㗎，因為你就一邊太多啊，所以陣間咧幫咗攞翻去平線，就翻去中間。OK，咁咧你又培養翻，咁你嘅問題咧？我依家就係 check 你嘅呢個位咯，好多人諗住呢個成個盤教係有一節唔係有3個，有左邊嘅腳咧，左邊個盤，右邊個盤，最歧視係呢個尾龍骨，呢個尾龍骨我哋叫坐骨神經，所以你有問題咧，你企起上嚟有少少咁樣嘅，所以有高低係咪？你個盤一定歪咗一邊嘅，所以歪咗一邊咧係咪走啊入邊咯？所以你血過唔到咯，咪痛到你命都冇，坐又唔係企又唔係。好啦，要睇下條筋定壓咗邊度啊 ，Jessie。嗱，睇下我伸一隻手指仔喺度，撳呢度1。話冤嘅喎，2、3、4，你喺個撳你左邊啊，1、2、3、4 ，OK， 但係你右邊啊，呢度全部痛痛嘅，呢度最痛，同埋呢度，哇有腰帶啊，好，你呢度最唔舒服，感覺到高低，我整下舒服噶啦，兩手掂耳啊，冚耳仔，哇，聽我滴滴篤篤，係咩？係，嗱，讀咗聲啦，好啦，啱咗啦，好，唞氣啊，唞氣。避一陣嘅，一成日避一陣先，因為點解開翻嗰個位大啲，同埋平均係唔係夾一啲，你攞翻咁樣嘅型咧，所以攞翻咁嘅型咧，嗱，撳翻呢度1、2、3、4，大大力撳啊！咦，個中痛又好似又唔同咗喎，因為停咗好舒服，如果唔停啊，就痛到你命都冇，屎都出痛到。嗱，大大力撳落去，又好似又力翻咗，咁咪啱咯。好，我哋繼續隻先，我要你打側瞓啊。最緊要執翻靚個位啫。上半身已經好咗好多，係嗰條筋窄到腫咗啊，腫到啊發炎咯，瞓唔到覺嘅夜晚。你係成好似俾刀割咯，割到你呢度全部，好辛苦㗎。係如果你痛到一啲人講做咩入邊擠螺絲啊，所以咪一啲人做咩你無端開咗刀啊？頂唔順咯，我1個禮拜瞓唔到覺。寧願俾我死好過。哎呀，真係痛到唔理啊！早知你送咗醫生話開刀放螺絲咯，擠落去休息到。佢依家情況咪嗰種咯，痛到你夜晚瞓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乜都唔係，寧願俾我死咗佢好過。咁嘅意思啊，痛到真係頂唔順嘅，所以講好重要嘅，呢個都係其實坐骨神經。好啦，Jessie，咁我有手掣呢邊，咁咧呢個平線我係睇一個成個尾龍骨個位啊，執翻靚氣啦。咁呢個嘅係相反轉動啊，呢個係前邊，呢個係後邊。咁前後咧係一啲都轉唔到嘅，喺我大力轉啦。咁一轉唔到，轉又痛又唔舒服。你睇到神經線一致咗，同埋呢度
鎖咗，係呢度鎖咗，係邊度鎖咧？係響呢一邊、呢邊、呢邊三粒鎖咗。嗱，一執翻佢啊，滴咗先，搞掂啦。搞掂一陣，避一陣啦，一係開翻嗰隻條筋。阿 Jessie 頭先我做咩？我就乜都冇做，我係咁咬啫。咁依家你睇翻你個囉柚啊，嗱呢個扎針波，咦縮先晒啦。最緊要好似我頭先講咩都冇，痛冇傷啊。最緊要隻骨係鬆先。頭先直頭冇得轉嘅，真係一轉啊，嗰條筋好似有嘢勾你條筋好辛苦。嗱，依家咧，扎針波，大力推多啲咧。咦，嗰種痛，冇嗰種痛緊要，佢冇勾字先，起碼咁樣轉得到咧，我就安樂啦。嗰條筋冇勾，係咯，勾落好痛啊！好啦，我哋轉另外一個方位啊，即係慢慢嚟唔怕，慢慢轉過去啊。我哋行過嚟呢度上咯，慢慢嚟唔怕，我哋有時間啦。因為係痛啊，係轉唔到，所以我係咁樣，係正常嘅。慢慢嚟唔怕嚇。OK 嘛，so far so good 啦，嗬。頸又舒服咗好多啦，手又舒服咗啦，係而家執埋你尾龍骨，譬如今日硬高高咯。好，有一邊啊，Jessie。依邊啦，依邊鎖到依邊啦。咁又係一樣咁樣睇依邊，因為佢勾，佢唔係勾邊，左右勾㗎。所以嗱，咁我就睇下你依個就係直線一條，依個囉柚嚟前邊，咁嘅身體係後邊咧，我就再轉嚟依邊啊。所以一個腰一定可以轉到左同埋轉到右嘅。咁睇有冇所謂咧？依個前後又係睇棘住咗，緊我，好緊我，係緊喺邊度咧？即係呢個咧冇痛，但係緊向依邊同埋依邊同埋依邊三個啊，開翻去先，逼咗先咯，咦，3、4，開咗啦，唔可以太大力，又唔可以太細力啊！咁一日再試翻噶咯喎，開翻你個牙位，咁又再轉下 Jessie 個位咧，又係扎針棒。起碼你可以轉左轉右，嗱，一推落去嗰種痛又唔同咗咯。咦，頭先一轉，哇，痛到命都冇，依家轉，嗱，好容易轉咗。好啦，我哋睇上高，瞓直啊，very good。依家咧就係檢查你嘅神經線啦，好痛嘅呢個神經線。我哋嘅坐骨神經個根啦，一係執咗入尾龍骨，執咗入盤教，依家睇嗰條神經線壓咗喺邊度啦。好，Jessie，嗱，頭先咧我哋做咗依個位啦，入喺前邊啦，再咬咗左邊右邊咧，就好似舒服咗啦。咁依家最重要就睇嗰條筋，嗰條筋就係整到瞓唔到覺喺邊度咧？我哋有尾龍骨有第3節啦，尾龍骨有第4節，有第5節嘅。咁咧頭先你睇到 X 光咧，佢嗰個係咁樣線出嚟，好嚴重嘅叫。我哋平常係咁夾到啫，我哋夾到都已經痛到命都冇，呢個係閃出嚟啊，就比較嚴重啲。咁閃出嚟，我哋唔會壓到咩咧？我哋呢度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，咁佢有4條大筋咧，係咁樣過到嚟腳趾仔嘅。咁仲有4條大筋咧，係響你嘅右邊過到嚟腳趾仔。呢4條大筋唔扎得到，唔可以扎到，唔可以壓到，一扎到屈到，哇，痛到你隻腳都唔知點啊！咁我哋檢查邊度咧？啱啱響你褲仔形嘅邊界呢度。咁喺我撳你左邊啊，呢個第3有痛冇喎？呢個嘅原裝啦，呢個第3。呢個第4少少唔舒服啦，呢個第5呢個坐骨神經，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，呢邊個痛冇？唔係好緊要啦。咁你睇呢隻腳啊，咁樣彎收腳落到嚟邊度？呢度拉住啦，呢度拉住啦，成個好似腳掹啊，痛到落囉柚啦。嗱，你睇下唔怕，你夾直先啊。好，我唔望大力，我係到呢度啫。嗱，阿 Jessie 到呢度開始唔舒服咗啦。係到邊度睇90？我哋有度數係90度，超過6個手指係你嘅心口。呢個咧係唔啱位嘅，其實係到心口㗎。所以咧到呢，哇！成個尾龍骨拉到好實，好唔舒服啊！係扎到條筋咯。咁第二你睇呢隻腳呢邊咁樣開唔到咗啦，好痛，好似有火燒咁樣喎，好似有刀割，你睇開唔到咗啦，痛到我腰位啫，仲爭超過6個手指位，好痛，好唔舒服。咁有唔舒服咧，就會影響到連你嘅膝頭哥咁樣撳一撳下多痛啦。好啦，最其次係依隻腳啦嚇，起碼我哋慢慢睇個度數
同埋角度，我哋執翻靚氣。咁啊，阿 Jessie 嗱，依個嚟到依度，依個尾第三，哇，痛到命我冇喎。好啦，犀利。喺心乜神經線塞晒咗，喺第四又塞咗，最忌時呢個第五又塞咗，呢度最緊要係依粒塞到最犀利咯。依度又塞好犀利啦，呢個第三又係塞啦，第四好塞。哇！你感覺到依個係咪同你嘅頸一樣嘅？頭先一撳到，哇！咁緊要痛嘅，哇！我兩隻頸好痛嘅，然後呢度塞咗正向頸，咁呢個咧塞咧又影響到直腳同埋腰咯。咁你睇下手指啊，一隻細細力掂下，又痛咯，呢度又痛咯，呢度痛咯，呢度痛咯。好啦，陣間同佢講拜拜嘅咯喎嚇。所以呢度撳咧就冇痛，呢個都撳心貓痛。咁睇下呢隻腳收起上嚟到邊度痛啊？唔怕。呢個嚟到呢度開始棘咗啦，好唔舒服咗。同爭又係6個手指位，又係盤甲，呢個一入去扼住咗。第三咧，呢個腳仔嚟呢度咁樣開，一啲仔都開唔到啊！呢個收過嚟，好痛喎！喺邊度痛咧？咧係響依粒痛同埋呢度後邊痛，喺直頭開都開唔到，咁會影響到你膝頭哥呢度都好唔舒服啦。好啦，幫你執靚氣啊！哈哈。Jessie， 唞氣放氣啊！聽到聲個咳咳喎，睇到成個尾龍骨個聲啊！又有聲喎，啱啦！哎呦，好啦，仲有呢隻腳最重要啊！呼吸放氣，哇幾大聲啊！搞掂咯！第二、第三同埋啊！and 4啱啦，膝頭哥1、2、3、4 very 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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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 Jessie 頭先拉落去聽到啲幾多聲喎，佢聲喺邊度嚟啊？全部響你尾龍骨啊、盤啊、膝頭哥全部都歪晒，又崩過又跌過，跌到心啱歪歪曲曲，所以會容易到啊！咁而家再試翻晒你嘅動作，睇下有冇唔痛啦嚇。嗱呢邊先啦，3、4、5，呢啲冇棘嘅。嗱呢隻腳咧，睇下彎到邊度先啊，Jessie。嗱呢隻腳彎，OK。嗱2唔怕，嗰啲筋重1、2。好，第3再收，好，呢個啱。再呢邊睇下脈腳脈到邊度啊？放鬆啊 Jessie，開腳。到邊都差唔多到床噶咯喎。第二，喵喵喵喵喵喵喵，嗶嗶，喵喵喵喵喵喵喵，嗶嗶，有多少痛正常啊？一係同你腫，但係起碼，咦係喎，嗰種痛法同頭先嗰種有少少舒服咗。頭先咧唔順嘅呢啲牙位，係嗰個牙位唔順咪壓到個筋咯。喺牙位順咧，咪似翻隻腳咯。頭先我咁樣又頂唔順咗啦，棘住晒都唔知做咩啊！依家咧就舒服咗好多咯，係有少少唔嗰種戚，因為血行緊好大條筋嘅呢度，舒服。咁你睇膝頭哥，頭先撳落去膝頭哥都痛嘅，呢一撳1、2，有彈性咗咯喎，所以依家呢個腳又可以抹，又可以收，又可以直，又可以撳啦。頭先呢個你記得喎，呢條筋好痛啊！睇下嗰條筋幫你開翻鬆咗未啊？嗱一樣咧，啱啱褲仔型嘅位置，呢個第3。我係諗喎，咦佢望左望右喎，痛唔使諗嘅，痛就即刻嗌啊！咦佢同佢望左望右去咗邊度咧？你以為去咗邊度？咦去咗揾下去揾。嗱呢個第3咧鬆咗咯，咁呢個第4咧。哇！就一望天咯，揾唔到啦，唔知飛咗去邊。好，最忌死咗第5啊，第3、第4、第5，坐骨神經。哎呀，嗰種感覺好唔同喎，所以點解我又係撳你3擺咧？哎呀，因為我同你講拜拜，大力撳噶咯喎，依家因為做咩大力撳係俾個血過多啲啦。嗱，大力撳。再撳，再大力撳呢度，成個骨俾我摸晒喺呢度。
哇，有痛冇？冇啊！嗰種痛唔同晒咗噶啦，嗬！一係就咩個坐骨神經一條筋咧，唔係俾你窒到啫。所以你哋點樣撳都好啦。好，依家試下喐動噶咯喎。頭先因為呢度窒到你係咪？個隻腳喐唔到啊，死咪抽筋抽到好犀利。咁你睇下咯喎，呢隻腳彎先啊，慢慢咧落。哇！哇！開到你啊，黏都得咯。啊！好，再大力啲摁下。哇！係唔睬我啦，你咁樣撳你撳啦，係我唔睬你。係想瞓覺咗，好耐冇瞓過覺啊。真係依家都好。嗱，依家做3下先啊，一、二、3，係啦，冇錯，依家係拉翻鬆嗰啲韌帶，因為壓咗咁耐啊，依家開翻咗，加入俾嗰個開水嚟俾你泵個血脈，泵翻順氣咁啦嚇。跟住我做5下先啦，依係1、2、3、4同埋OK， 舒服咗好多咯，嗬嚇。咁頭先咧抹腳抹唔到咯喎，阿 J.C. 嗱一樣咧，睇下個位啱唔啱先啦。呢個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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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哇，仲有少少啫，唔怕。喂，哇，到邊度？仲爭2個手指到床，1個手指到床。依家嗰種痛係喺呢邊啫，正常㗎依個，因為太耐冇抹啊，呢條韌帶實在㗎，起碼呢度冇騷擾，後邊冇騷擾。我再收翻你隻腳，我嚟做翻4下先啦。而一係做咩係咁樣開咧？係俾翻個血管判位行翻。第3、第4嗰種痛係咪都係有痛嘅？但係咦嗰種痛，因為係腫嗰種腫痛啫，係發炎，起碼冇隔周你咁多。一係做咩？呢個種咧係俾血行翻上，但係咦痛起上嚟咦幾舒服下喎，因為叫係 nice pain。好，1、2，自己開3。哇4，哇好似惡多機咁樣，開門，開咗門，由頭先咧冇電啊，同埋冇牛油啊，開唔靚，依家自己可以坐唔得閒又開又閂咯，哇好似鴨好似嗰啲蟹咁樣咯，會有痛冇？又鬆咗好多啦嗬，好再睇翻阿 Jessie 呢度啊，嗱呢個膝頭哥撳住頭先撳到成個腰骨都痛喎，依家撳落去腰骨呢條血過得到咗啦嚇。舒服好多咯，嗬！好，依家我做乜嘢咧？再執靚啲俾你，就執翻靚氣，執翻嘢啊！好簡單，一執完咗係喎，好似又得，咁耐冇痛啊！但係嗰隻骨咧，佢需要時間係鎖運，我幾耐咧？最少要2個星期，因為個骨歪曬，依家係俾翻去鎖翻。喺未鎖之前一定係消腫，因為痛咗咁耐，好似我係熱氣啊，發熱氣啊，我哋叫發炎咗啊，係啊，發炎咗啊！係唔係啊？整完咗發炎啦走啊！發炎我最少係3個禮拜先發炎，嗰啲紅卜卜嗰啲發炎，佢慢慢消腫翻。所以有時咧唔啱嘅動作，佢又會嚟翻唔啱嘅動作，所以等佢消腫一到冇吉周你一下，你去跳舞噶啦。都可以上樓上啦，唔得。幾多樓先？係上樓梯樓梯幾多級先？哇！哇！4樓啊！哇！哇！啲貓咪凳嘅唔不斷隔離嘅喎，哎呦！哦，做工係休息先，暫時一定係休息㗎嚇。其實休息2個星期先嘅，因為尾龍骨唔係可大可小㗎，尾龍骨係最重要嘅部位嚟㗎。如果你假如講你做工係，哎呦，我冇錢咧，我咪冇得食飯啊！你痛嗰時你乜嘢都做唔到，嗰時仲慘啊！真係，寧願你2個禮拜休息到好咗，你嗰時你人精神，你去撩都得啊！嗰時，哦。去邊度玩都唔使人哋煩你，唔好夾周喎，我自己去玩先，最緊身體健康先。健康好重要㗎，好多人啊就係做到忘記咗健康啊。依家唔好話講想做工啊，你想去廁所艱難，唔好話講去撩啊嗬。所以講健康係執翻命氣咯。有錢買唔到健康㗎，所以係講我自己照顧㗎嚇。執翻晒神經線啦，舒服咗好多咯。做咩呢啲係俾個啞位再靚啲啫。今晚可以瞓翻個靚覺，睬你哋都唔得閒，成6個月都冇瞓覺，冇好瞓啊。
你又明白我感受。哎呀，寧願俾我死咗好過啦。哎呀，你唔明白我㗎啦，好慘啊，瞓唔到覺。係依家舒服咗，乜都冇理。哎呀，休息多啲。因為休息做咩？休息好重要，係俾你消腫最快。你一休息咧，佢個腫就消腫比較快。如果你成晚喐動咗，佢消腫唔得。所以嚟講，有時入醫院啊，做咩休養？係俾入邊唔係入邊有興過頭啊，發熱氣啊，興氣消腫慢咯，嗰時好快。你而家係一定我俾你消腫嘅，你一消腫咗，你就冇問題啦。OK， 好，再檢查下Jessie，嗱，一腳彎，有痛冇？冇騷擾你咗啦嚇。咁一腳呢度開咧，都冇騷擾咗啦嗬。咁啊好咯。咁第三咧就係撳呢度，再撳呢度。頭先痛到自己都唔記得自己係叫 Jessie。好啦，執翻你頸少少就得啦。喺度讀一聲啦。嗱，滴晒，搞掂。嗱，一拉落去個後邊個筋又捉，因為做咩要拉翻嗰啲俾血管行翻順利啫。因為你頭部去到呢度嘅，頭先一拉細力啊，你呢度感覺到嗰條筋咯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嗰條筋係咁長嘅，佢一腫咧，嘅筋一定要收縮嘅，所以好似唔知邊度唔夠長，好似斷咗一寸咁樣嘅。所以頭先一拉係俾一篤，等佢血行翻再滑啲，唔係有個脹位。OK，陣間咧千祈唔好做咩啊！千祈唔係 Q 夾，唔係 Q 左，唔係 Q 右。陣間企起身嗰時咧，頭先同你講咗，唔好就氣，唔好側住一邊。點都要企翻直線一條，企翻直線啦。咁有時荷包啊嘢唔可以坐響後邊擠氧袋。咁第四咧，千祈唔好剝地先，掃地同話 OK， 剝地啊係咁個籮柚係咁左右嘅，係最容易夾左夾右夾到你一條筋腫，唔係剝啊，唔係邊皮拉嘢先，盡量係休息。屋企嘢交俾人哋做一做先，喺屋企盡量休息多啲，飲多啲水。唔係飲咁多咖啡，原因嚟俾你休息係咩？係等你呢個微龍骨一消毀腫。係如果你唔消腫啊，係唔要埋口嘅。係如果你消毀腫咧，你骨正要黐實。記住啊，好，依家休息。未之前揸執嚟，而家俾你休息2分鐘俾血。食緊中藥啊？哎呀嘅，冇問題嘅。哎我實晒喎，哇硬喎，辛苦晒你哋喎。你心理好啲係咪？冇上幹，耳仔有聲。哇實晒喎。實啦。朋友啊，一齊。我嘅細佬嘅老婆。細佬嘅老婆，OK。細佬老婆好辛苦啊，整傷。哇！你講上樓梯，我嚇親你嚇，上4樓啊！哇！我呢度上2樓，我都暈俾你睇啊！因為上樓梯係用到最多腰骨力行，我驚你上完咗，你開始腰骨又息口嘅，咚開始唔舒服啦。好，企身一陣啦。執靚嚟俾佢，冇上幹啦，最緊一家健康。啱啦，好啦，執埋你先，冇問題，最緊要健康啫。你等我，唔好意思。咁咪啱咗咯。哎呀，真係冇上嘅，最健康嘅。好啦，依家咧慢慢坐低。有少少痛正常嘅，因為一條筋仲係腫緊。唔怕，少少痛有嘅，1、2、3上。一下啫。你一坐咧就避一陣㗎，因為氣血行得，因為有血咧一泵唔夠力啫，一下先。我上樓梯冇力喎。係梗係啦，上樓梯梗係冇力啦，揼到犀利你。哇！你都好犀利喎，你唔係就係呢度傷，我哋成身都傷喎，手指又傷，頸又傷。依家好咗咩？未？依家係啱晒位。後邊未整啊？啱晒位咗。係如果你後邊未整啊，你彎唔到腳，你開唔到腳㗎。依家仲係麻痹。麻痹係筋嚟嘅，筋腫。抽筋啊？嗱，係有3種嘅，一係骨。如果你骨得唔啱咧，係咪窒到神經線咯？神經線唔啱咧，係咪窒到個筋咯？如果筋唔啱咧，嘅肌肉又唔準㗎啦。所以我哋一定去執係執咩？一定去執翻你個骨，一定去正位。係如果你骨唔正位啊，你肌肉歪曲曲，好似電車嘅大丫咁，食花紋啊，冇大丫。咁咧啱咗，咁但係我仲係痹喎，因為個痹咧係窒開太耐，嗰條筋行得仲未順。所以係一定我哋筋順咧，
嘅位置個骨位一啱咗，血行翻順咧，就愛休息。如果如果冇痛又冇痹如果又冇痛又冇痹，個肌肉又力咗啦，咁尾龍骨係全部靚晒咗噶啦。依家尾龍一定係啱個骨先，係嗰啲骨唔啱，全部都幫唔到嘅。依家髀，但係同頭先嗰種髀又唔同咗啦。依家仲可以坐，頭先錯咗唔係，錯又唔係，乜都唔得。好啦，依家試下企起身行一行嚟睇下，唔怕。好，伸直先。嗱，依家起碼嗰種快咗好多，舒服咗啲。冇力喎行力係力嘅肌肉嚟，力未先，力等佢慢嚟，最尾係等佢有力。因為你嘅人都已經6個月喎，痛咗，乜嘢人都散晒，好似我食西藥食到人都散咯。你6個月冇咩做運動，冇咩 care，冇咩，佢啲肌肉一定要退化少，所以冇力係正常嘅。最緊要唔好有痛，你就乜都得；如果痛你就乜都唔得。好，行一個圈仔嚟俾佢睇下。大步行就得啦。快好多咗咯。頭先跛下，我睇你廁所嗰度講緊話，喺度好似蟻咁樣，喺度慢慢行，好蟻咁樣慢慢行。行嚟行去都唔喐到嘅。一行好快，好行多個圈睇下先。行大步啱你㗎。係咯。係最緊要係而家講，但係腳冇力動係咩？冇所謂，最緊要你鬆，行路快咗，嗰條筋冇騷擾你太多，呢個係最重要㗎啦嚇。好，我哋坐翻低先啊。哇！紮翻靚嘅頭髮先，呢個搞。好啦，我哋做3個動作。頭先你上困擾啦，行路都鬆，感覺到行路舒服咗好多咯，嗬。頭先我睇你行去廁所，好似蟻咁樣，好拖，因為唔知佢左右依家行好快，2個圈咗。好，依家咁樣上，再坐翻起身，係睇嗰個尾龍骨個位啱唔啱啊？上得快好多。頭先我睇你錯，我人幫唔係又擺左擺右。好，點解我咁樣上落咧？我係睇起有2個盤同埋有膝頭哥啱。你講腳冇力嘛？所以做咩要去錯同埋上咧？係俾翻你個囉柚個肌肉同埋膝頭哥個肌肉有翻嘅彈性先。咁有翻彈性咧，係咪快咗咯？咁咪有力咯。好，做實。咁個手仔前面啦，我唔係你偷雞嘛，你偷雞呢度。好，咁樣坐翻低，起碼坐你冇嘣嘣聲，一啲坐你嘣好痛啊！2坐好3坐好啦，起啦。依家加難少少，一坐就起，有彈性咗咯，一坐就起。哇！少少梗有嘅，梗係有。依家係俾咗條筋拉翻出面咩？第3，坐就起，因為要求高咗嘛。起，笑話喺度。哎呀，因為頭先係坐又起，又坐又起。啱啱我嗌你要求高啲，一坐又起啊！做嗰條筋仲未，因為而家條筋仲未夠鬆，所以又要求高啲。好，2隻手咧，咁樣上。哇，好高喎！掂埋我手得冇？哇，掂到我手喎，頭先上唔到喎。好，落翻嚟平時頭先，一邊係咁樣掂。哇，好嘢喎！萬佛朝宗，不如我如來神掌出埋嚟添。鬆咗好多，頭先嘅手上喐唔到嘅，起碼依家全部都喐到啦。咁樣發手咧，哇，開到咗喎。話你啦，好，翻後邊咧。哇，幾靈活咗喎，鬆咗啦，咁咪好咯。唔好擔心，唔好擔心啊。話想跳埋拎舞添啊，按年你都得咯。好啦，Indian 我哋有冇？哎呦，salah pusing loh，so jadi Indian loh，nanti cakap macam ini，係唔係啊？咁死我事，舒服咗，千祈唔好㗎，唔好咁樣 Q 腳啊，唔係 Q 咗啊，唔得，一 Q 又歪㗎啦條筋，一 Q 我驚佢一個筋啊就腫㗎啦，唔係先 ，OK。依家咁樣試下咁擔上咧。哇！快好多咗咯，係頭先咁樣擔咗，我睇你暈低隻腳唔得，起碼舒服啦。翻到屋企啊，唔好太緊張啊，唔好太開心個頭。我喐得我3個鐘頭係咁喐，唔使啦。你做到少少攰就停，做到少少唔舒服就停，唔好夾硬嚟啊！如果你做得太多，驚佢腫又唔係。因為你個比較你比較發炎咗，我哋照顧啲，做到差唔多啱咗，攰攰地俾你休息少少，因為咁樣我唔係俾肌肉實啫嘛。有咩動作都得嘅。Happy 冇 happy 啦，好，少擔心。好啦，陣間可以食翻多少保健咧？因為你全部都歪晒骨又歪晒。呢個咧
你點都可以食翻我幫你執晒咗，一定係保健翻。比如維他命好重要㗎，維他命 B，維他命 B 咧係補翻你一條筋啦，補翻你啲肌肉啦，補翻你啲韌帶啦。因為你依家全部韌帶肌肉濕貓壞壞地啊，我哋叫。所以呢個係點樣食？食2粒，食飽還食。呢個係60粒，可以食1個月嘅，呢個補翻一條筋，唔係俾你肥。咁第二咧就係個骨，你睇到呢個膝頭哥冇？呢啲全部啲骨位啊，呢啲全部啲骨位啊，冇晒膠質，所以好容易壓到傷，同埋你尾龍骨太鬆咗，好容易摩擦。呢個咧頭痕咧搞到你又係啦，又係行血咗嘛開始，真嘅咩行按摩緊要個頭啊，成身痕嘅，你今日呢度痕嘅，呢度痕嘅，好痕嘅，頭痕啊，身痕啊，千祈唔好試翻人得，試翻人就打㗎啦嚇。好，呢個又2粒，食飽還食啦，食1個月。咁呢個咧最重要啦，我最中意嘅，呢個係補翻你嘅頭部，因為成身痛全部都喺頭部嘅，喺我哋嘅腦波啊，去到手指仔、腳趾仔、心肺咧，朝頭早1粒，夜晚1粒。同埋呢個我哋你弄鬼傷6個月冇瞓過覺，乜嘢都巡晒啦，成個人嘅抵抗力都冇晒，食翻多少人參，補翻個氣魄。氣魄好重要，如果你氣魄冇啊，你好艱難好嘅，即係你冇氣魄啊，你啲筋啊好艱難做工啊。你冇氣魄，個隻腳又好艱難做工啊。所以嚟講，我哋係運動員啊，咩我食翻人參補翻個氣先，咁你肌肉啊筋啊微多大力啲啦。咁呢個幾好嘅人參，呢個嚟倒出嚟沖水飲，朝頭早啊或者晏晝，唔係夜晚飲，夜晚我驚你龍精放眼瞓唔咗。當度睇下 Chris Facebook。最緊要食多啲維他命，飲多啲水，休息多啲。咁你唔使開刀咯。開刀嚇死你啊！翻嚟做運動啦。陣間教你運動嗱，你睇下撳翻你呢度個位，頭先痛到屎咗出咗一，有痛冇？唔見咗咯，2，幾舒服咗喎。所以啱位好舒服啊，唔啱位又痛死你。兩隻手咧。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. 哇，鬆到你自己都唔記得咗你自己。哇，一年輕咗 ，forever 21歲，咁咪啱晒咯。好，嚟我哋影翻一張相先，做翻隻紀念，凍底實。頭先我睇你坐喺出邊，我心痛喎。哦，衝咗又唔係，衝咗又唔係，錯咗又唔係。去踩我睇去廁所又行出又唔係。誒，啲。好啦，教你少少運動。Like exercise. Dasar tengok video 4W. Lepas tu bagi Esa,